石修大讚陳雨森好生性。新年假就放完啦，大家都要收拾心情，迎接新一年挑戰。喺早前舉行嘅新春團拜入面，一眾藝人唔止互派利是，仲分享咗佢哋今個新年係點過㗎。修哥石修就話今個新年過得好窩心，事關仔仔陳雨森好生性啊！仔而家又自己獨立咗啦，咁佢初一、初二、初三都翻嚟屋企咧食飯，咁尤其是初三咧，好多朋友嚟咧就係一齊嚟拜年啦、傾下偈啦，咁就我哋其實而家都大家都咁時間咁緊迫，一有時間咧大家通下電話聚一聚，今年過得特別開心嘅。咦 Benji and Leslie 新春團拜點解會2缺1嘅？唔通佢哋哥哥咧就嚟唔到啦，因為佢喺隔離而家化緊妝，準備去拍劇啦。但係好開心都有家人喺香港，同埋我哋一齊慶祝。關寶慧竟然話佢今個新年要做宅女啊！農曆新年咧，其實我本來 plan 咗好多節目嘅，但係由於咧我自己蒸咗好多底糕，食極都食唔晒，我食咗10日嘅糕，係芋頭糕、蘿蔔糕，咩糕都食，食到我咧而家有少少滯滯地，好多節目我都 cancel 咗。喺呢度希望大家蛇年有個好開始，以後要繼續留意我哋香港電視嘅動向啊！